係咩啊？咩啊？食咩啊？咪都係食嗰啲咯，睇下有冇豆苗咯，食豆食得豆葱，苗一定有。食豆苗咯。跟住想食咩啊？我哋想食咩？你揀啦，你揀。最緊係你啊！不如食紅好粉咯。我哋今日都未食嘢，不過食牛河，都多啊。係嘛？乾炒牛河走配菜啊。係啊。跟住買啲薯條翻去食。咁咪得咯，我哋兩個食啫嘛，我哋幾多咁。係你同姐姐講，姐姐去嗰邊。係啊，叫外賣。瑤柱豆苗，跟住要個乾炒牛河走晒啲配菜。係啦。你乾炒牛河全部即係清全部走晒。係啊，走晒啲配菜，即係淨係河粉同埋牛。係啦係啦，係咁多。做咩咯？冇錯啊！點解？傾緊偈啊！哇！嗰啲好核突，同埋阿姐姐執緊嘢。你寫得外賣啊？係啊。你嗌過魚翅咯？係啊。兩個啊？嚇係啊，兩個夠啦。要多飯啦。哦，一個飯。係啊。食多啲啊！你喺度瘦。我仲瘦唔瘦噶咯喎？食多啲啊！瘦兩個都瘦。咩啊？係。俾咩啊，細佬？Visa。嗰啲呢個瘦你唔好火啊！係。好火咧唔怕凍啊！我都唔怕食凍，腩㗎，唔食。最雞我咧，插卡嚟㗎，插卡。豬骨煲咧，豬龜我咧，最雞啊！醉雞煲嘛，你食啲嘅天氣凍啊！雞就食咯。雞我食，羊唔食，唔食羊。唔知我嘅。唉，一個飯。哦，搞掂。好，唔唔該靚該女。佢成日問你㗎嘛。係，就係我好瘦咩我？佢我好瘦咩？佢未見過你最瘦嗰陣嘅。我我只可以咁樣講，佢未見過你最瘦嗰陣。我最瘦嗰時夠唔夠嗰條靚妹頭啊？嗰個金毛個頭啊？咁我瘦好啲定佢瘦睇啲啊？你瘦好睇啲，佢冇嘢睇㗎佢。冇嘢睇㗎。係啊。買薯條慢慢咩？唔係我睇下有冇 hand cream 賣嘅。有，哎呀好得意啊！佢真係好靚。你有啦。我知我有兩個添㗎。喂，哇，係。炸雞髀咯。係啊。炸雞髀啊！食炸雞髀，食完之後好雞髀。好食炸雞髀。同埋嗰個姐姐，係啦，係佢有。炸雞髀，炸雞髀。哇！死神同魔鬼啊，係咪辣到仆街啊？唔知啊，我先係咩？雞髀加薯條。係咯。我哋兩個都係。係啊，你中意食啊嘛？係。但係你冇頭痛啊？我冇啊！我冇啊！我冇啊！同阿姐姐講。好。呢個姐姐幾好。47。同埋呢個炸髀真係好食。堅好食。123，124。大薯條啊！一個雞髀，一個薯條。大薯條。係啊，47嗰個套餐。係靚靚真係。冇錯。thank you 靚女。嚟，我哋出去行下咯。睇下啦，佢嘅套餐。哇！嗰個牌子好多人冇見 ，Y 字頭嗰個。YACCO。Yanco 啊嘛。咩牌子嚟㗎？一隻好靚雞油嘅牌子，但係而家
出邊間好少㗎。係咩？好靚嘅，梗係睇日出邊有間好似咁嘢性嘅。唔係啲人唔中意用，啊，點解啊？唔知啊。咁但人哋賽車都係用嗰隻。睇下有咩先，睇下有冇中意嘅嘢先。哎呀，什麼咧？杜麗咩啊？有冇我中意？哎呀，萬秋喎。啊，我想要音符啊，有冇音符啊？冇喎。咩啊？佢萬秋㗎老鳩，啊？佢萬秋㗎，冇咩啫。係咯，萬秋嚟㗎，什麼杜麗咩啊？嘢都唔識嘢嘅，你真係咦？兩輯咋？我想要音符。好啊，我就信你呢句。好似我就信你呢句。就憑你呢個。就憑你呢句，我就試。總之唔係抽到我最唔中意嗰啲得嘅啦。我唔呢個同埋呢個唔中意。我唔知啲扮係可愛讀書嗰啲咧，我就最唔中意。先，啊，甩下佢先。哦。感應唔到。紫色，係紫色，紫色。我係咪呢個係咪抽晒啦？俾人哋換晒啦？聽日翻課喎。哦。再過嚟問下問有冇課咯。嗯。清楚，應該凌晨翻。我收到2個 Kurumi，一個 Kurumi，跟住一個用水櫃換翻嚟，跟住我心諗哇，我已經覺得好開心，收到一個已經好開心，跟住出邊炒勁貴咯。而家呢個 Kurumi 啊嘛，其實啱啱開始都唔係點解要炒咯。唔知喎，真係好少係啊，翻喎。之前咪有隻翻課㗎嘛，唔翻課咪可以預訂咯。或者換咯，換同換啫嘛，你換同換都 OK 之前咪有隻公仔有個盒載住嘅，嗰次我6點幾內買。係啊係啊，你之前七仔咪有個大盒啫，咪有個恐龍公仔，跟住啲人排晒隊去買嗰個啊。哦。嗰個有啊，炒得好溫堅啊。抽4、5嚿水。係咪有呢個白種地啊？係啊。係試你，係試你。試佢。係試一試。好 ，thank you。有冇 hand cream 賣啊？應該冇翻課。係咯，我見好似冇。好，明白。老公幫我揸住，老公。哦，好啊。揸住它。哎呀，係紫色音樂，傻咗個音樂。好。啊，試佢。啊，試一試先。定問佢攞把鉸先啊？唔使，我中意搣，自己搣好啲。係咁嘅啦，玩埋盒嘅嘢就係啲中意自己搣噶嘛，唔係自己搣。哦，唔係，其實呢度我覺得嘅碎咗啲，一日碎咗啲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等佢食。好多好嘢呢個。我記得車度咪有個咩咁樣老公？在度？唔係啊，有個cream 啊，車咪有 cream 啊，老公。你有冇睇下？咁我開咗部好難開，好難開。冇開，咪喺呢度中間開到噶啦。我知啊。咁我要睇住你啊嘛。好，係啦係啦。你應該係話我唔理你嘅。係嚟緊啦。成日都話老公唔理你。我老公嚟緊啦，好啦好啦，咁嚟緊我啦。係咩？如果話罰緊蛋㗎嘛，罰緊蛋㗎嘛。係要咁暴力嘅。要咁暴力嘅，好，嚟我揸住。嗱呢個你開啊。影住啊，揸住。好咁。唔使啊，開落架呢個啦。我唔中意嗰個啊！我頂，我最唔中意嗰個啊！我想掉撚咗佢啊！我唔中意呢個咯，好嘛？但係咩啊？有冇得睇音版？我呢個嘛，我唔中意呢個，我中意佢。有冇 number 睇啊？呢個有乜睇㗎？我都要音符啫，淨係。啊，爸爸，呢個 Kurumi 買咗俾你啊？我知啊，我冇話你冇買，我睇下啫嘛。啊，點解抽到呢個？我最唔中意嗰個啦，咪就係我最唔中意我就抽嗰個。嗱，呢啲真係咁啊！我唔中意呢個女仔啊，我淨係中意音符啫。因為音符係 Kurumi 啊嘛。就因為佢唔係，本身佢未出 Kurumi 之前，我已經中意音符嘅。跟住咁啱佢特定係 Kurumi，更加中意。嗰時已經出 Kurumi 嗰時，音符都已經 hit 咗好耐啦。我中咗呢個咧，我最唔中意一個女仔。呢個女仔白痴啊，我覺得。傻傻產單咯。未可以，因為佢喺外國翻嚟噶嘛，跟住講嘢又講得唔係好正咁樣就。白甜嗰啲 friend。
唉，我唔中意啲懶可愛嗰啲，咦啲啊，仲有一盒咯。咁你係咪去好多人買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見好多地方都話唔賣，買剩呢一盒咯。係咪剩呢盒啊？唔知，我都驚。其實道理尾都可以，道理尾唔會咁好彩啊！唔知咧，可能呢個唔知啊。去睇下先，點啊？啱埋呢個咯。咁個盒要唔要啊？呢盒要做咩啫？呢個盒我要。都快掉啦。啊好啊，靚女幫我唔該哋呢。隻賣出去睇下冇收。算啦，我當粗還，我粗還佢啦，糟質佢啊我！糟質佢。算啦，爭一盒我唔緊要啦。可能呢盒中咧，冇嘅， cut 到你俾我，你幫我俾咗我俾翻。八達通。得啦咁。冇儲分我哋。咩？做分啊嘛？做咩？係做咩唔做分啊？老公，俾老公啦，老公幫我袋。啊，老公幫我袋呢個。一陣就 OK 咯。啊，哎呀，一陣一陣。係啊，除一大空哦，thank you，係，嗯，得住佢。我又要粗粗魯魯咁對待他啦，唉。哎，唔係喎，呢個好開啲喎，呢個呢個唔好。開啲真係有望啦。呢個好開啲喎，又真係啱喎，靚女。係啊，應該係佢啊。好，啱好。啊，咩顏色㗎？睇下先啊。我都話我同你就有緣㗎啦，我應該你同我收到有，我想就有符啦。係，我哋一齊開心，因為你同我真係 lucky 啲人嚟嘅，一定抽到嗰樣嘢。好啊，嗱，好想我買埋嗰盒先。嗰隻抽埋佢啦，橫掂都要抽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真係好過你出面揾唔到又要俾人抽啊！哇，好啊，多謝靚女，愛死你啊！你明我同你愛啊，我即係要同你有愛。啊，哇，真係有福啦，我心啊！咁好啊。哦，真係有福啊！嗯，即刻掛住佢先。但個鼻哥有啲污糟，掛住佢先。定係佢本身個樣？唔係啊，本身係咁啊，佢嗰一點嚟噶嘛。哦，係咩？佢有冇㗎？呢個都有。咦係喎，嗰啲有，我以為係個鼻。係啊，好啊，出去。點啊？做咩？睇下浪。攞咪啊？哦好啊。你咪我都好。你同我一齊過去定喺度等我？我同佢去。喂，拜拜，靚女。拜拜。唔該晒你啊，靚女。好，就得。哇，好開心啊，收到音符啦我。哇！佢隻手好粗。邊個隻手粗啊？個女仔咯。呢個？係啊，唔係七仔嗰個。係啊，咪出咗嗰個咯，好粗咩？好粗啊！隻手。做嘢啊嘛。係啊，辛苦命。但係佢好好啊，好 nice 啊。係啊，OK 啊。開拓幾隻腳啊嘛，嗰隻公豬肚哦，都好啊，收到啦。唔係喺呢度嗰啲人先，係 nice。即係 nice 啲。唔係係佢好啊，好開心啊，我收到音符啦。終於抽到啦！啊耶耶！收啊，音符啊，我中意佢啊。有冇？你知唔知音符係咩啊？唔知啊，有冇聽過道理咪嘅其實？你開一集俾我睇下先。好啊。可能我睇過都唔奇。你呢個嗰陣係我唔睇電視嗰個年代。哦。係啊。音符係呢個係叫音符啊嘛，跟住佢有個小花嘅，小花本身 BB 嚟嘅，即係頭先我話唔中意嘅一個嚟嘅，即係佢嘅另一個黃色嗰個咧就係小花啦。佢係外國翻嚟嘅女仔嚟嘅，但係佢同道理咩人都係咁樣嘅。我睇下咩？你有啲咩指換不賣嗰啲啊嘛？唔緊要啦，佢都係係。嗰對，佢都係嗰對。唔該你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靚女，拜拜。唔緊要啦，都冇所謂，都係道理咪啲人嚟啫嘛，冇所謂，我係唔中意佢啫嘛。因為佢有少少主道理咪，唔係如果揀道理咪，我會揀道理咪多過揀佢咯。我中意道理咪多啲嘅都。上車凳啦，好嗎？唔使啦，同你行去啦，行啦。 OK，同親唔會啊，有個好老公陪我。接。但係而家夜晚都係去。唔緊要啦，咩好幾好玩，我幾開心啊！證明佢同我好運咯。係啊。一個抽完咧，做乜佢就算都抽埋佢啦。跟住我就係佢啦。唔係因為我有睇小道理咪呢啲咧，就會中意啦。你唔中意咧就好正常。唔係應該冇咩嘅，係我唔睇電視嗰排嘅。唔緊要啦。應該。好啊。
來咯，翻來咯。哇，快手啊！都試試得咁樣。我哋冇攞袋啊？冇啊，今次唔記得攞啊。今次唔攞袋啊？今次夠你啦，夠你。係啊，好好。有筷子啊，係嘛？有啊有啊。好啦，唔該你啊。唔該晒靚女，拜拜拜拜。拜拜，得閒過嚟買你食。好，多謝你，拜拜。拜拜。提醒埋老公。佢話咦冇攞袋啊，今次我話係啊。唔緊要啊，我哋上去酒店住啊嘛，我哋點係啊，你酒店食嘢好過真係。係啊，哇，嗰女仔好瘦啊，瘦到冇胸。嗰個嘛，係，咪同阿金毛一樣咯。佢就係咁㗎。係啊，金毛再佢俾阿偉仔啤肥咗啊。但係佢真係好撚肥喎。係啊，但係都係冇胸咯，肥咗之後。你就開頭之前細波咯，而家都係細波啊唔？係而家大啊。你肥咗之後就大翻咯。咁樣嘅咩？咁樣對對對嘅。掛喺呢度後邊。好啊。嗯